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就今日排位日，排咗位啦，星期三嘅谷草野菜。咁先講講琴晚先啦。琴晚呢就9點幾啊，咁啊同屋企人去食下飯啊咁樣。咁食飯之間呢，就好多人揾我，好似10點幾揾我話，即係 send 嘢俾我睇。我話我食緊飯啊，而家唔得閒住。我話有咩事夜啲先講啦。咁佢一路 send 俾我睇，我都唔知咩事。但係我見到譬如我見到老千喎，我係人渣咁樣喎。咁我又好奇怪，咁佢哋人渣人所共知㗎啦，點解講俾人聽自己係人渣呢？咁樣？咁導致我夜晚翻到屋企啦，唉冇辦法啦，因為我好耐冇睇下老千啲片。咁琴日有啲會員咁 send 俾我，我即係講老實講都要認證下咩事啦。咁人渣佢人渣人所共知㗎啦。咁點解話自己係人渣呢？我奇怪。咁啊睇下啦。咁原來啲人就係唔俾紅錢，咁中好多場馬老千，咁就發爛渣，就話我上咗釣魚船啦，我係人渣嘅，你唔俾紅錢啊，或者當我乞衣啊，你俾200蚊咁撚少。咁其實人哋真係當你乞衣嘅，講真嗰句。好多人即係啞口無言，當俾乞衣俾200蚊，叫做希望攞到啲貼士咁樣啦，以為真係你好堅。誰不知睇過我哋啲節目都知道你係即係流料啦。跟住我睇，其實我睇好笑嘅，佢就話叫啲馬主就話佢係好叻嘅 KOL 整個牌匾。咁牌匾我都可以整俾你，不過就唔係乜嘢垃圾老千啊、垃圾人渣啊，或者死不足惜啊，呢啲我都可以送俾你嘅，冇問題嘅。但係你叫人寫俾你或者稱讚你，講老實講啦，你都70歲人啦，即係唔識咩叫做點樣講呢？禮儀嘅。咁人哋梗係話俾你啊，好叻啊，你好叻巴閉。講老實講啊，人哋都唔想接濕啊。你真係叻嘅話，其實唔使做呢啲嘢嘅。我成日都講名牌有麝自然香。嗱，我擺出嚟，琴晚愛爾蘭1000堅尼又中4重彩啦。咁我啲唔係講嘅喎，擺出嚟大家睇到嘅。咁無論點都好啦，第一場中晒4重彩，中晒4隻，咁有冷有熱，只可以咁講，僥倖撞中咯。咁如果你擺出嚟睇到嘅真係中嘅，我都稱讚你係真係叻嘅。你又唔係跑完又話點樣單 Q， 又點樣成事先又話飛咗佢，咁講老實講都冇乜說服力，真係講老實講。唉，人之將死，將來撲街就係咁噶啦。咁乞衣人渣呢個就無可否認噶啦，公認噶啦。我都係話你要叻。要人哋稱讚你唔緊要，你開咗個留言俾大眾批評下你，或者稱讚下你，咁你呢啲咪叫做叻咯？你揾2個友人，你最撚叻，你唔係揾到個馬主，你黐啲馬主，你都係想咁用啫。你最撚叻就係下次揾得埋習近平寫個牌匾，天下無敵，吹水之王，咁就冇得頂啦。你呢個樣嘢，你啲人就係咁樣，人渣就係人渣就係咁解。咁你見我講，我有冇話稱讚嘅？中就好彩撞中。至於你點中嘅，我唔清楚，我唔知，我都冇理會。不過我見早一日俾嘅貼士真係輸咗七七八八。琴日好似有隻布紋嗰隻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，12蚊 pace 係中到嘅。咁老實講，咁係咩叻啫？好似我哋擺出嚟，好似我哋咁講啊嘛，俾幾場中2場2穿1咁樣過，你中嘅攤出嚟俾人睇下啲威水史啊嘛。呢輪成日講冇飛嘅，呢輪叻啦，老千就真係老千，叻咗好多啦，識得畫鳩咗嗰個 number， 證明如果啲飛唔係你嘅話呢，都擺出嚟當係你自己都可以。咁唔好俾人抽後腳啊嘛！做嘢70歲人啦，唔好俾人抽後腳，唔好俾人有啲蛛絲馬跡抽後腳。咁你而家就識畫撚咗個 number 咧，都有進步。你都係做一個專業嘅老千，有進步。咁你保持呢樣嘢咯。
睇到都笑啦。我一落單 Q 㗎咋，張飛買200蚊，黐撚線，買200蚊，不如唔好撚買啦。你話我淨係貼出嚟，我唔買嘅，我收紅錢嘅，咁樣反而我尊重你，你叻。你咁撚叻買條單 Q，買200蚊咁撚少，唉！你食個龍蝦都唔知食200蚊啦。其實買多200蚊，買多1000幾百好睇啲啊嘛。唔好買張飛1000蚊派1500蚊咁擺出嚟。你見我都唔擺啊，我都唔同你咁戇鳩啊，都費事講，俾人睇穿晒就唔叻㗎啦。講你話琴日中撚晒10場，中撚埋3T 啊6環彩，乜撚都中晒。咁你叫人入會冇錢唔緊要，唔好話3000蚊，300蚊你都願收，分10期收咪得咯，咁咪可以㗎啦。咁啲人應該會落搭嘅。咁你一路吹，再揾啲馬主啊，點樣嗰啲咩鄧生啊，咩徐律師啊，天下無敵，吹水之王，中到9彩，寫呢啲嘢啊嘛。即係人渣係做翻人渣嘅嘢啊嘛，唔好成日吹水。講老實講啊，你認第二，冇人敢認第一嘅，真係。因為吹水其實跑馬跑88次，你中咗起碼86次其實。咁使乜賣料做 KOL 啫？我自己買都得啦，使得咁複雜咩？你都知道中梗嘅，其實都係咪？所以講呢個人真係唔可以再講。大家明白嘅嗰啲咩徐律師啊，咩律師咁高學歷做得律師，我都尊重嘅。不過你信咗呢個人，真係等仆街唔怕啦。吹水之王呢個真係講老實講，唔識點講啊！你入咗去個會，你入5萬蚊啊，發達啦！呢個老千10個就50萬，冚家產日日食龍蝦，日日都食。好彩我都試過啫，我哋會員都試過，無論食啊、睇煙花啊，各樣嘢都試過啫。講老實講，你唔係派俾我啊嘛，你哋自己食關我撚事咩？成日話食咩好嘢，下次影出嚟睇緊住個閪樣，咁樣呢就有啲用啦。相嘅要影啲相大把咁多啦，我揾個會員啊，影啲相做酒樓嘅，影啲相多不勝數啊，不下10個8個，我要影啲相大把咁多。吹水嘅，即係唔好話自己去大家樂啊，嗰啲咩荷里活餐廳啊，唔好影嗰啲，因為嗰啲成日見到啊，見到你啊。你冇機可出去食啊，其實老實講，你咪去影相咯。下次同你講啊，唔好去呢啲去利苑啊、福臨門啊嗰啲，影得埋個招牌，咁先威水咁，知唔知啊？影得你即係唔使做巴撚幣，揾錯釣魚船，吹水界之王，咁就 OK 啦。咁另一樣嘢唔講呢個老千啦，我一定要多謝群組內嘅兄弟，有啲幫我去中醫調理，幫我掛號，有啲直情幫我俾埋錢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多謝。有啲兄弟出錢出力，好多人幫我，包括我嘅群組內嘅成員啦，我啲粉絲啊，有幾個好嘅兄弟幫我好多，多謝晒各樣嘢嘅支持，唔識點講，無言感激。講埋呢次我嘅病情，其實已經可以話痊癒啦，不過成日都見頭暈啊，見唔舒服，而家仲係調理當中，但係好得七七八八㗎啦，就嚟可以重新出發，再屌呢個老千，集都會屌。我嘅做法就係話，我唔會睇佢嘅片而家，只不過係話我集講，希望有人睇到咩徐律師啊，咩馬主，我哋識好多人，我哋但係唔會用呢樣嘢，唔會麻煩人。啲馬主啊，整個牌匾俾你，早登極樂就可以。即係講老實講，你威當然係幫到人啦，但係當然會有唔中噶嘛，唔中咪影響到人咯。我哋七情都唔想做呢樣嘢，只不過就係話你識啲馬主，你係我係咁用嘅。其實司馬昭之心顯而易見啦，想做啲乜嘢？唔使錢啊，嗰樣嘢，嗰啲人有冇俾紅錢你啊？你有冇趌過人一句啊？你敢撚趌人咩？基本上你呢啲即係等於我
識得啲人大把啦，啲 tips 點咧講啊講，咁咪好叻喎，真係犀利喎，叻喎。有冇受惠過我真係唔知啊，有冇受惠到我亦都唔知。你10場11場都係咁買，我唔知輸多贏多，我唔知，你自己問心啦。我再講，我點解我而家呢10次8次我唔貼啲飛出嚟呢？甚少呢？我係唔想引大家，我唔係神，我唔係天衣無縫嘅做跑馬。講老實講，我係一份工作，中到當然大家開心。好似我早2日俾愛爾蘭2000堅尼啊，香港賽馬日啊，上星期嘅練馬師王啊，我係名牌有麝自然香。你睇到，你可以睇翻我以前啲片，其實唔係好耐，就3兩個禮拜之前頂晒籠，你咪睇咯。你覺得我信得過嘅，你咪嚟咯。我哋唔係自吹自擂，今日又中到9彩，冇意思嘅啲嘢。我係唔想啲人喺已經苦海浮屠裏邊，再用花錢去浪費啲金錢。你又唔係真係咁叻。至於我嘅會，我就係都講啦。有入嘅人，自不然有出嘅人。呢排都有啲出嘅人，就都有入嘅人。其實唔緊要嘅，基本上賭馬其實大家開心嘅啫嘛。而我好簡單，而家我臨場4隻5隻，或者臨場有咩 tips 啊，有咩信心啊，有咩人打俾我啊，賭咩馬？好似琴日咁樣嗰隻咁嘅容天鵬嗰隻11號，我唔記得咗咩名啊。唔知精算謀略係咪？我唔知咁上下啦。其實我唔記得咗咩名啦，咪叫你賭咯。咁我哋唔會話自吹自擂點樣叻。中我成日都講，你俾咗錢我，中係應份嘅，或者係應該嘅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唔會話中咗又收咩紅錢咩成。好似我琴日啊呢排啊冇講呢樣嘢。咩菠蘿包啊紅豆冰，你贏到開心嘅，自不然識做。而我嘅會員大部分都做咗好朋友，都話落我身體有事，幫我登記啊，幫我預約啊，有啲幫我俾埋錢，點黐咗線。所以我都唔識點講，嗰啲友情係咁樣得嚟嘅。其實我好簡單，我又唔係神，我中嘅咪大家開心咯，唔中嘅我又唔會俾翻錢你嘅。我又唔會叫你推，好似琴日尾場781，其實講老實講啦，我大有本事可以叫你推，叫你買大啲得㗎。但係喺我嚟講唔好啦，平注啦，買得到咪買咯，過關啊，各樣嘢咯。咁你中到咪大家開心咯。我越買得大，叫你買10萬8萬都得㗎，其實。但係你輸咗，我唔係俾翻你啊嘛，因為我以前係一個坦白講有錢人，而家變咗窮人。因為點解呢？我做一個大手術，醫藥費好多錢，咁冇辦法啦，借得咪借咯，或者人哋幫都咪幫咯，只可以咁講咁做。我哋真名真姓嘅做嘢，乜都係唔會話亂嚟。至於好多人話喂，你咪做緊嘢，劉哥做乜嘢？瞓到而家先起身，跑到琴日跑到好夜啦，2點幾先起身，所以唔識點去講。老千自有老千嘅一套吹水，我講從來都係小氣。點樣講呢？真係自私自利變自大，就係老千嘅人講晒啦。至於佢話自己係人渣，其實真係冇錯嘅，人渣就係人渣，就係咁簡單。唉，唔識點去講，我只係贈4個字俾佢：早登極樂。唔識點講呢個人。